大家好，我係聖羅撒學校2F 班陳紀柔。我今日想講嘅主題係視覺錯覺。我哋需要嘅嘢係兩張紙、一支鉛筆同埋膠紙。首先用一張紙嚟畫一條金魚，可以有埋顏色嘅。然後用另外一張紙嚟畫一個魚缸，你就可以設計佢嘅。首先將支筆夾喺兩張紙嘅中間，然後再用膠紙貼住佢哋，然後好快咁樣轉佢，就好似條魚入咗去個魚缸咁啊！個原因係因為條魚仲停留咗喺我哋個腦袋裡面，所以我哋係見到條魚好似入咗去個魚缸咁嘅。我哋睇電影嘅時候呢，同一個嘅原理都係一樣，因為我哋睇電影嘅時候，每一秒就有24張片嘅。我今日介紹完畢，多謝大家。